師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芝麻雞其實係要點整咧？要用啲咩材料嘅咧？搭個蝦膠出嚟咧，又唔彈牙嘅，好散嘅。有冇啲咩 tips 可以俾啲觀眾咧？嗱，我其實食過嘅你哋嗰個鱔球，咁啊起個骨起得好乾淨嘅，因為真係有啲鋪頭起骨起得唔乾淨。有冇啲咩心得啊？以下節目涉及廣告宣傳內容，敬請觀眾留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嚟到我地頭土瓜灣食嘢喎。話說我讀小學嗰陣咧，就有個好朋友係住喺靠背壟道嘅。咁我有時放假就會過嚟呢邊打籃球啦。打完籃球就會去德信長城嗰度咧，就打機啊、睇漫畫咁樣樣。咁之後就梗係食嘢啦。咁食乜嘢嘢咧？早排咧土瓜灣有一間豉油西餐好出名嘅，就係執笠，然後又再開翻，咁啊好多人排隊嘅。咁嗰間豉油西餐咧，我哋細個都成日幫襯嘅喎。今日我就過到嚟安徽街，即係喺樂民新村對面，就食一間懷舊粵菜。哇，懷舊啱晒我啊！我份人好念舊噶嘛。呢間餐廳叫喜滿樓，同隱世相反，其實佢係薄有名氣，好多客都唔係住喺附近嘅街坊，而係特登跨區去食。鋪頭門口仲有咪標位，泊車都好方便。廳面分開兩邊，一邊係茶餐廳風格，一邊就大圓台，啱晒一大班人食小菜啊！老闆兼大廚輝哥有20幾年經驗，先後喺多間食肆任職，包括大喜慶、木球會等等。之後就去咗澳洲做嘢，一做就做咗10年。當時係點解嗰邊會揾到你嘅？有班朋友喺嗰邊做開嘢，然後就需要好多粵菜嘅師傅。所以我哋呢啲咪過去咯。嗰邊啊，好少真係好似我哋由細紅褲子咁出身嘅粵菜師傅嘅。通常過去移民嗰啲中國人都唔係做開飲食嘅，同埋馬來西亞人、越南人，佢都唔係做粵菜嘅咯。其實當初係有咩原因會促使你會過澳洲做嘢呢？貨幣高、治水高，所以去咯，爭幾萬蚊一個月啦。哇！嗰邊又有福利啊，又有停車場，同埋嗰度周薪，一個星期出一次糧。喺香港打工同喺澳洲打工嗰個職場文化環境有冇啲咩大分別呢？澳洲時間比較冇咁長咯，香港時間比較長。澳洲有好多嘢都唔俾中國入口，即係例如佢可以俾外國嗰啲豬手啊、醃肉入口，不過佢就唔俾中國嘅金華火腿入口，所以有時做起啲炆鮑魚啊、橙力酥醬就用其他材料代替，原材料都唔同咗，要執生咯。咁工作壓力呢？嗰邊壓力都比較大，喺墨爾本賭場嗰邊，因為食親嗰啲都係啲豪客，消費比較高嘅，壓力比較大。因為佢哋係咯，用啲分嚟食嘢埋單噶嘛，唔係用現金噶嘛，所以叫嘅餸都好貴。喺澳洲做咗10年嘢之後呢，係因為咩原因就選擇翻香港呢？差唔多新年期間，我細佬打俾我話，發現我阿媽患上咗末期癌症，即係化療需要人照顧，咁我就翻咗嚟咯，帶佢去化療咯，去伊利沙伯醫院。之後輝哥就決定留喺香港，機緣巧合遇到佢嘅拍檔，兩個人喺幾年前就開咗呢間餐廳，一直做到而家。輝哥比較擅長做一啲懷舊粵菜，等我入廚房偷下師先。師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芝麻雞其實係要點整呢？要用啲咩材料嘅咧？首先攞隻雞翻嚟要醃味咯，然後再上芝麻。上芝麻炸嗰陣時小心，唔可以過火咯。如果唔係燶咗芝麻就食到苦味咯。你哋用咩雞種去做嗰個雞？龍江雞。龍江雞咧，我就知道即係佢第一就本身都屬於係嗰個比較大隻嘅，斤兩有翻咁上下。我會揀啲大隻，最大隻嘅龍江雞。通常如果做炸雞嘅話咧，我知道坊間咧好多時都會用龍江雞嘅，但係亦都會有啲鋪頭可能係會用三黃雞。三黃雞。龍江雞冇咁肥。啲三黃雞基本上都好肥，因為有啲人食炸雞中意漏油㗎嘛，即係一夾起嚿雞有啲俾啲皮下都有啲油漏出嚟。肥咯。哦，你哋有個好出名嘅餸就係蝦多士，即係屋企自己整咧。咁做蝦膠啲人就話：搭個蝦膠出嚟咧又唔彈牙嘅，好散嘅。有啲人咧就話個蝦膠打出嚟咧會太過硬實咁樣樣。有冇啲咩 tips 可以俾啲觀眾咧？加啲墨魚膠落去就得啦。咁仲有冇啲咩？有啲人又話要雪下啲蝦嗰啲，要唔要㗎？而家唔使㗎。都唔使，你加咗墨魚膠落去就得㗎啦。就乜都得㗎啦。都唔使咁多嘢。做蝦多士，咁你打起咗個蝦膠啦。咁嗰個油溫我覺得都好緊要，因為咧好多時出面食蝦多士咧，哇成嚿油好似海綿咁索晒啲油。都係臨尾扯起佢，要扯翻啲油出嚟咯。係。
蜜椒脆鱔球係攞條線起骨切柳，然後就炸再兜咁咯。嗱，我其實食過嘅你哋嗰個鱔球，咁啊起個骨起得好乾淨嘅，因為真係有啲鋪頭起骨起得唔乾淨。有冇啲咩心得啊？點解可以起得咁乾淨？熟能生巧。我真係要讚下輝哥，因為咧除咗熟能生巧咧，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心機，心機真係秘技。因為嗱講真，唔好話喺香港食炒鱔球嘅事，就算去日本食鰻魚，佢哋燒條蒲燒鰻魚出嚟咧，都會有少少骨嘅。咁但係阿輝哥做嗰個鱔球咧，係真係好乾淨。因為始終都係包咗漿嚟炸咧，起得唔乾淨，咬落去就會慘親人。跟住呢一個咧都係懷舊菜，我好期待嘅就係好出名嘅你哋嘅呢個梅子芋頭鴨。我食呢道菜咧，我最中意咧就唔係食個鴨肉，我最中意食就係嗰啲芋頭。嗰個芋頭咧，我覺得一定要係做到好綿密，係啊，咁而同埋要本身有個芋頭香。如果係冬天嘅咧，基本上你揀咩芋頭都冇問題。夏天就一定要泰國芋頭同埋廣西芋頭，生水機會比較少。啱啱就入咗廚房睇輝哥表演，咁而家我就成台餸啊！咁不如試下呢一個先啦，因為佢咧咁多味餸咧，就係呢一樣嘢就有招牌兩個字芝麻雞。好，等我夾嚿雞髀俾我老婆先。好，試試佢個芝麻雞啦。出面有啲鋪頭做芝麻雞，芝麻就冇滲到咁滿嘅，即係稍為裝飾一下。咁佢哋咧就係真係鋪滿晒全隻雞，咁嗰個芝麻嘅比重就多好多。佢就唔係裝飾嘅，佢真係會令你口感同味道咧都會同即係炸子雞個區分會大啲。係啦，如果係落少少嗰啲咧，其實就係裝飾扮下嘢咁樣樣。咁同各位觀眾報告一下喎，食炸雞咧最好食嘅就係雞翼尖。係啊，呢一個咧真係我老實不客氣嘅，見到炸子雞有雞翼尖咧，我真係即刻夾。平時如果唔係炸嘅雞翼尖咧，我就唔食嘅，我抌嘅。即係如果油雞啊、切雞個雞翼尖咧，我見到我抌咗佢嘅。咁但係炸雞咧，我就爭住食嚇。其實呢度咧，除咗頭先同輝哥傾過嗰啲即係懷舊菜、功夫菜之外咧，一般嘅粵式小菜佢哋都有噶啦。你想炒碟菜啊，好似呢啲咁樣整個生炒骨嗰啲咧，其實佢哋全部都有噶啦。咁我哋咧跟住就試下個芋頭鴨啦。嗰個芋頭好粉好綿嘅。佢呢個梅子汁嗰個味咧又唔算太酸，如果太酸我就冇咁中意。我都唔中意太酸嘅，所以佢呢一個反而係啱我哋口味嘅一個梅子汁。呢個我之前嚟食過一次嘅，輝哥係好有心機嘅，去骨去得好乾淨嚇。咁但係當然啦嚇，始終食魚嘅時候都係要小心啲嚇，唔好即係Alfred 話冇骨嘅，跟住我吞落肚咁樣，即係都要自己小心啲食，慢慢食嚇。蜜椒鱔球，我覺得嗰個重點咧就係在於甜度同鹹度要平衡，因為有時有啲鋪頭做呢一個菜咧，佢係落得唔夠鹹啊，就變咗成個菜好甜，就以為自己食緊甜品。咁今日呢個我覺得係都符合我嘅口味嘅，同埋呢一個餸咧炒嘅時候嗰個料頭都好緊要。咁佢係落咗啲紫洋葱，落咗啲青椒，落咗啲紅椒，咁啊爆香咗先再回翻嗰個鱔球一齊去兜。咁嗰個料頭其實好緊要，因為係俾到一啲香氣嗰個鱔。如果唔係，佢就齋甜甜鹹鹹，就冇咗香味嗰個層次。下一個我哋試呢一個咧焗魚腸啊，我幫你不一羹先。實不相瞞，我細個係唔食呢一樣嘢嘅。咁唔知點解咧？我家姐好中意食焗魚腸，成日都叫嘅。咁我就唔中意食焗魚腸嘅細個。咁點解咧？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就係咧，即係我好多時細個食到啲魚腸咧，就係好似輝哥所講啊，可能處理得唔夠乾淨，咁就有啲異味。你知細個如果食到有怪味嘅嘢，就係好有陰影噶嘛。即係食過一次，第二餐邊有人同你食啦？點知第二餐家姐又叫。咁同埋咧有第二個原因嘅，咁做得焗魚腸咧一定會落少少陳皮噶啦。我細個係唔食陳皮嘅，咁但係而家我係食陳皮嘅，即係口味其實係真係會隨住個人即係唔同階段係會有啲變化。咁但係細個係唔食嘅，又唔中意食魚腸，又唔中意食陳皮，所以見到呢味餸我好頭痕㗎。同好多鋪頭個做法都一樣啦，除咗魚腸，其實都會有埋魚乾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常見嘅做法。咁大個缽仔，咁有好多唔同嘅料喎。
咁其實上面咧就係有一啲一定要有嘅油炸鬼，咁佢底咧就會有啲蒜片，有啲糖芹，然後會有啲叉燒粒。你啱都應該食到嘅就係佢嗰個陳皮咧係新會陳皮嚟嘅。咁因為咧阿輝哥就係新會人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咁佢係特登係攞一啲佢家鄉嘅即係特產就擺咗落去。嗱，咁呢個唔係講笑啊！我覺得阿輝哥處理嗰個魚腸咧係真係處理得好乾淨嘅。如果我細個次次都係嚟呢一度食呢個焗魚腸咧，咁我就唔驚啦，冇童年陰影係啦。而家有嘅呢度嘅名物蝦多士，咁我好中意食嘅齋嘢啊嘛，小朋友最啱食。咁但係咧，我食蝦多士之前咧就食條菜先，因為咧都講咗咁耐啦，都要俾啲時間大家撳下 like 噶嘛。我成日都話餐廳咧分兩種，第一種就係裡面個廚師係識煮飯，第二種就係裡面個廚師唔識煮飯。咁咧，我發覺而家係越嚟越多鋪頭其實係唔識煮飯嘅。唔識煮飯嘅鋪頭咧，其實你睇 menu 就知嘅，即係嗰啲菜式全部都係好簡單啦，好可以係預製菜啦，或者係好容易就幾個好簡單嘅組合就做到啦。咁嗰啲就係你就明㗎啦。另外一啲咧，即好似呢啲咁咧，其實就即係好靠大師傅，好麻煩好多嘢。夠啦，唔食多條嘅。轉頭先係啦，轉頭先。咁我哋食呢個係啦。如果唔係嗰個條片太長。OK。蝦多士呢度個蝦多士咧有兩個口味嘅，一個咧係黑松露，一個咧係新款嘅就係芝士。蝦多士其實係有兩個常見嘅做法嘅，一種咧就係淨係擺蝦膠，即係麵包上面就係蝦膠；另一種咧就係麵包上面就擺原隻嘅蝦。咁兩個都有地方做嘅。咁呢個係第三個方法，當然都唔係淨係得佢嘅，都有其他鋪頭係咁，就係擺完蝦膠上面再擺多隻蝦，變咗兩個做法嘅優點都有，又可以食到彈牙嘅蝦膠，又有原隻蝦嗰個口感同味道。呢一個呢係爵士湯，咁如果有啲可能後生啲嘅朋友呢，就未聽過咩叫爵士湯嘅，咁爵士湯呢，就起源於80年代啊嚇。咁由於即係時代都有啲久遠啦，咁所以佢嗰個起源嘅傳說咧，或者個講法咧，的確喺個坊間都會有幾個唔同嘅版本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聽到嗰個版本同我唔一樣咧，咁大家可以喺下底留言咁啊，同大家傾下。咁我就講一個咧流傳度比較廣或者我聽到比較多嘅一個版本，因為咧明明都係爵士湯啦，咁有啲人咧就會話其實佢係同邵逸夫爵士有關，咁有啲咧就會同你講話係其實係鄧肇堅爵士有關。咁就算係講同一個爵士都好啦，嗰個起源都會有唔同嘅講法嘅。咁我講一個即係流傳度比較廣嘅，就係講鄧肇堅爵士。咁話說咧，80年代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去一啲酒家食飯嘅時候咧，就會揾人咧就特登帶一啲湯料、一啲食材去到嗰間酒家，交低俾個酒家，然後就叫佢哋即係代煲，即係來料加工咁樣樣啊。咁其實呢一個湯水咧就係鄧肇堅爵士嘅屋企嘅一個食譜嚟嘅。咁酒家幫佢煲嘅時候咧，酒家老闆自己就試咗，就話：咦，個湯正喎！就偷咗佢條橋。係啦，咁啊唔係偷嘅，就有問嘅，就問咗佢就：我可唔可以攞嚟加入去我自己個menu 度啊？咁於是乎就得到佢哋嘅許可之後咧，就將呢個餸就擺咗出嚟，咁就大家都飲到佢哋呢一條係啦。咁自從嗰陣時之後咧，就好多酒家都爭相去做呢一個湯。喂，咁啊，快啲整啖先。呢個湯其實係用啲乜嘢材料去煲咧？咁唔同嘅地方煲呢個湯，其實嗰個食譜嗰條秘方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但係佢有兩個元素係必定要有，即係如果冇呢兩個元素咧，你就唔好叫自己做爵士湯。就係第一要有螺頭， Okay. 第二就係要有一個蜜瓜，咁咧先可以做到咧就係螺頭嘅鮮同埋一個蜜瓜嘅甜。咁當然你要落啲肉啦，咁有啲酒家就落雞，有啲酒家就落豬肉，咁然後有啲就兩樣都會落，因為佢最初叫爵士湯啊嘛，咁梗係要有啲矜貴啲嘅食材啦，如果唔係點襯得起爵士咧？咁以前咧就通常會落花膠嘅。今日呢度咧，因為係一個平民版啊，咁呢度就唔會有花膠啦。
咁我覺得我好欣賞佢哋，即係你冇花膠就冇花膠，你唔好無啦啦擺嚿合成膠落去。咁我非常之欣賞呢一個做法，呢啲叫做老老實實。咁花膠除咗話聽落去矜貴啲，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就係煲湯嘅時候咧，就係令到嗰個湯有膠質，個嘴唇咧有少少黐下咁樣樣，咁嗰啲就係膠質。咁如果唔落花膠咧，就要好似呢度咁啦，就落多啲雞腳。佢裡面仲要有少少金華火腿提味啦。咁然後今日我哋見到佢都有啲瘦肉嘅。今日咁多個餸，我覺得最懷舊就係爵士湯。香港而家已經係好少地方有得飲呢個湯噶啦。咁但係咧少啫，都唔係完全冇嘅。即係最近阿譚仔都玩嘢，都整咗個爵士湯嘅湯底。呢一個食物本身咧都唔算係最令我有感觸嘅一樣嘢啊。最令我感觸嘅咧唔係個湯，係爵士呢個頭銜，因為咧呢個已經係已成過去啦。咁咧，從此以後，如果有啲乜嘢社會賢達嚇，佢屋企有條 recipe， 有條超級秘方，煲湯好好飲啊，炒個飯好好食啊，整個糖水好正咧，咁香港都唔會再有爵士炒飯啊，或者爵士糖水啦嚇，冇咗呢支歌仔唱。咁但係咧唔緊要嘅，因為而家咧我哋有一啲叫做大紫荊勳章。咁所以咧，以後如果有啲達官貴人嚇屋企有個炒飯好正，咁然後有間酒家，即係例如可能呢度阿輝哥想偷師整個勁抽炒飯，咁咧佢就可以叫做咧大紫荊勳言炒飯。咁如果叫做大紫荊勳言炒飯咧，嗰個字數咧仲多過爵士多幾粒字。咁通常菜名就係咁噶嘛，即係嗰個名越長就好似越勁咁樣樣。咁所以咧點啊？冇問題㗎。以後我哋香港都繼續有好多即係唔同嘅新菜式咧，係可以試到。咁同埋個名聽落去咧都好勁嘅。今條片我哋有個獨家優惠俾各位觀眾，優惠詳情就寫咗喺說明欄。如果想試一試輝哥嘅手勢，記得要訂位。個別有啲懷舊菜，亦都要喺1日前預訂㗎。咁我哋而家勁抽啦，2個人掃晒台面咁多碟餸，飲埋成缽湯，地址電話嗰啲全部寫咗喺說明欄嘅，碌落去就睇到㗎啦。咁亦都多謝今日大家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